Alright，咁呢條片係一條非常之快嘅 walk you through 影片啦，咁係教你逐步咁樣 set up 嗰啲 API key。我都明大家唔想睇啲太長嘅影片，因為我有拍過一條30分鐘嘅詳細講解，and nobody watch it。所以今次呢條片會好快咁樣教大家攞呢一條 automation 必須要用到嘅 API key，跟住幫大家 set up，等大家可以即刻用。咁有一啲部分係需要啲 subscription 嘅，但我相信對於你哋所慳出嚟額外嘅時間，嗰個金錢上嘅嗰個價值，嗰個機會成本已經係比嗰啲幾百蚊嘅 subscription 更加多㗎啦。所以Alright，咁今次呢一條片係關於一個可以自動 generate 圖片，跟住自動 post 到 social media 嘅一個 automation 啦。咁成個 automation 係你唔需要做任何嘢，你就係需要撳一粒掣，咁我哋就可以幫你 schedule 晒1個月、2個月、3個月嘅 post。咁即使你唔再去掂你嘅 social media，咁佢都會每一日持續定時定候出 post，去幫你維持翻基本嘅 engagement。So我哋可以睇下究竟呢個 workflow 係點樣去 run 嘅。咁首先第一步你會見到我哋有個金句產出啦。咁呢個金句產出係 for 我哋嘅 headline，即係我哋圖片嘅 headline 啦。跟住第二步我哋會有一個 AI agent。咁呢個 AI agent 係 for 我哋去 generate 嗰一段 prompt 嘅。之後我哋會用 Nano Banana Pro 去 generate 我哋嘅 image。之後我哋會將佢上傳到 ImageBB 啦，變成一個可以俾 social media post 到嘅一個 URL。咁你可以見到我哋有一個叫做 limit 嘅 looks 啦，主要係因為我哋要 testing 嘅關係，所以我哋將佢 limit 咗，真係 output 一個。但係實際上，大家如果需要大量去 generate 嘅話，咁大家可以將呢一個 limit 跌走咗去，咁就可以幫你做到大量去 generate 嗰啲 post，跟住幫你去 schedule 啦。咁我哋可以睇下究竟成個 workflow 係點樣，我哋可以 run 一次。你可以見到就係咁樣，個圖片就成功咁樣 generate 咗出嚟。你可以見到啦，無論係嗰個文字啦，定係入邊嘅 caption 都成功 generate 咗出嚟。咁正如你所見啦，今次個效果絕對唔係 perfect 嘅，原因係因為我淨係使咗大概1個鐘頭嘅時間去 build 呢一個 automation 咯。咁我相信如果我哋可以花更加多嘅時間去 fine tune 佢啦，我相信成個效果絕對會更加好嘅。OK，咁我而家會講下究竟呢一個 automation 係點樣 build 出嚟嘅啦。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去 Google 嘅 AI Studio 去攞我哋 Nano Banana Pro 嘅 API key，所以我哋可以 search Google AI Studio。你會見到第一個就係我哋需要去嘅地方。我哋撳落去之後，我哋需要完成一啲基本嘅註冊啦。咁我相信係非常之簡單嘅。咁當我哋完成咗註冊之後，你會見到我哋去咗一個咁樣嘅頁面。咁呢個時候我哋需要撳 Get API Key。呢個時候我哋需要撳 Create API Key，而當我哋 create 完個 API Key 之後，我哋淨係需要 copy 呢一個 API Key，將佢複製落去。第二步，我哋需要去 ImageBB 嗰度。首先我哋需要 search ImageBB，同樣地我哋需要喺 ImageBB 度註冊一個 account。而當我哋註冊完個 account 之後，我哋就係需要碌落去，你會見到有一個叫 API 嘅 button。當我哋撳落去，我哋撳添加 API key，我哋再將我哋呢個 key 複製落去 NaN 嘅呢一個位置。最後我哋仲有一個 API key 需要 set up 嘅，就係個 potato。而當我哋去到 potato，同樣地我哋需要做一個簡單嘅註冊。而當我哋註冊完咗之後，我哋需要去 account 嘅呢一個位置。首先我哋需要撳 setting，之後我哋需要見到Add new account 呢個位置，呢個時候我哋需要揾到 Instagram，我哋需要撳落去進行一啲簡單嘅 connection。咁我相信呢一個位置係絕對唔難嘅。當大家 connect 咗之後我哋需要去 API，呢個時候我哋需要撳 copy API key。而當我哋 copy 咗我哋嘅 API key 之後，我哋需要喺呢一度將我哋嘅 API key 填寫翻落去。最後就係假設我哋需要做一個 schedule 嘅 post 嘅動作，咁我哋需要去 add option 呢一個位置，撳 schedule time，或者我哋可以用 schedule next free slot 呢一個 option 去進行 schedule。而點樣去設定 schedule slot 呢？我哋需要去 potato 呢一度，我哋需要撳 Canada。我哋需要撳 weekly schedule。當我哋撳 weekly schedule 之後，我哋會見到一個 S-log 嘅位置。咁喺呢一個情況底下，我哋就可以決定我哋要喺星期幾去進行 posting 嘅呢個動作同埋嗰個時間。最後我哋要揀翻對應嘅 account，撳 create，
就可以，就係咁樣，我哋就可以做到 create 個 schedule slot 嘅動作。最後我哋都需要根據你嘅行業進行 prompting。咁首先我哋需要喺呢一個位置去替換翻你哋行業嘅 prompt，同埋呢一個位置嘅 prompt，仲有呢一個位置嘅 prompt。而至於點樣去寫 prompt，強烈建議大家用 AI 去幫大家寫段 prompt 出嚟。大家可以用口語嘅方法話俾 AI 聽你想做到啲咩效果，再要求 AI 寫翻段對應嘅 prompt 俾你，再 place 翻落去呢一個 automation 度。就係咁樣，你就可以獲得一個每一日都幫你 posting 嘅 automation。如果有任何問題，歡迎留言話俾我聽。我見到嘅話，我會第一時間去解答。